好多香港街坊問我返中山置業有咩好推介，梗係有啦。今日敏捷雙盤聯動，兩種生活一次話俾你知。坐擁300畝原生大湖，落樓就有休閒環湖步道，17年純屬大盤，商業、學校、生活配套全部兌現，唔使等。如果你想要嘅係一家人長期常住，日常有煙火氣，生活配套齊全，返工返港都方便嘅話，咁今日呢個坦洲錦繡國際花城就啱晒你啦！而家全新推出5期2區3棟前排湖景單位，黃金位置冇遮擋，南望大湖，北看園林，雙景視野。熱銷戶型約1190至1487尺，大裝修湖居美宅，採光通風極佳，空間實用，可靈活定制。主臥仲有270度賞湖景園林，戶型實用又住得舒適。好多香港街坊都已經喺度住緊，樓下仲有直通巴士返香港，試問邊個唔鍾意呢？